Crypto 門外漢應該點樣開始進入 Crypto 呢個領域呢？話說啦，早幾日前咧就同一位同我一樣年紀嘅朋友咧就談到一啲資產配置啊、財富傳承咁樣嘅話題嘅。其實令我體會到咧好多喺香港呢邊，我呢種年紀嘅人啊，雖然我單身啦，但係我好多朋友都已經即係有個小家庭啊，有啲資產啊，其實都會諗緊一啲財富傳承嘅諗法啦、規劃啦，而從來都冇涉足 crypto。其實佢係會聽嘅，會聽過嘅，唔抗拒嘗試，甚至係會覺得呢個係一啲新嘅科技趨勢。但係就始終咧就唔知點樣開始嘅，我就冇靈丹妙藥，但係同呢個朋友嘅對話咧，我就亦都再引申出嚟歸納我一啲要點啦，就係希望用呢一篇文章同大家討論嘅。我就希望呢篇文咧就會係持續更新咁嘅方式啦，咁起碼更新2-3次啦，因為我實在咧就離咗地好耐啦，即係作為一個 crypto 嘅信徒，相對起好多普通日日嘅打工族買下股票啊，睇下TVB 或者 View 台嗰啲財演節目嗰啲人咧，我離晒地㗎啦，因為例如話我冇玩股票10年㗎啦，其實係啦，所以我未必明一個完全冇入 crypto 世界嘅人，其實佢會遇到嘅係咩問題。我問我啲同事咧都未必有用嘅，我問在座嘅即係你哋而家啲讀者其實都冇用㗎，因為你係應該就已經入咗場，你先至會睇我個 blog 嘅。所以就其實我呢篇真係完全針對完全未入過、有興趣唔知點開始嘅人。我有機會會講漏咗一啲原來佢哋想知嘅嘢咯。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分享呢篇文啦，俾呢啲門外漢嘅朋友啦，鼓勵大家就踴躍問問題啦，就唔使怕，唔好怕低能啊！真係唔好怕低能。我自己都即係17年嗰陣時開始買第一次嘅 crypto，咁都係道聽途說啊，撞過一次板啊咁樣嘅，所以就千祈唔好擔心嚇，唔好以為問埋啲白痴嘢咁樣，係啊，其實真係要問嘅，有啲嘢係啦，唔問就會唔安樂嘅個心，有陣時即係尤其 crypto 成日聽到一啲騙局啊，或者咩唔見咗條 key 啊，冇晒啲錢啊呢啲嘢咧，所以真係唔好怕，唔好怕發問。係啦，即係我做呢個 blog，我做呢個內容嘅目的其實就係用嚟叫做咩啊？做科普啊，用嚟教育噶嘛，做市場教育噶嘛，所以好歡迎你哋問問題嘅。咁我就覺得要揀咩幣啦。我相信有睇開我嘅文嘅人，你應該都知啦。我一定係講係唔好爬冷啦，即係唔需要諗啲細雞嘢嘅，就諗 Bitcoin。比特幣真係想多元化啲咧，就加多隻以太幣咁啊，已經夠噶啦。咁佢有啲特性咧，我唔好難一喺呢一篇門外漢嘅文章度解釋啦。咁其實我可以歸納啦。其實比特幣咧，可能有啲人都仲未知嘅，尤其我啲 friend 係唔知道佢而家已經係5700億美金市值，即係 even 呢個價其實比佢最高峰嗰陣時仲係一半以下嘅，得最高峰嗰陣時係40幾%嘅，而家都仲係5700億美金市值，呢個咩概念呢？香港嘅朋友就我又可以用呢個例子咧，就係大過騰訊啦，係啦。如果台灣嘅朋友就會講大過台積電啦，係啦。所以就已經比特幣係一個咁樣規模嘅資產嚟噶啦。當然我唔可以成日用一個 crypto 信徒嘅角度去睇，就唔應該用股票同比特幣比較嘅。但係我亦都會好明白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出於咁樣嘅投資資產配置嘅心態啦。咁我就唔會係咁追求完美嘅信念啦，就由一啲大家最容易明白嘅嘢先開始咗啦。我就姑且當用股票去諗咧。
但係你又唔好覺得，因為喂佢咁大隻咯，咁即係好似大藍籌咁樣，仲買嚟未做乜啊？個上升空間好細啦。咁樣諗咧就錯啦，係我完全反對咁樣諗嘅。即係比特幣大唔代表佢嘅潛在升幅會細，因為咧首先佢嘅供應設咗上限，就係2100萬粒，就會掘到去2140幾年。咁其實而家已經掘咗1800幾萬粒咁樣噶啦，冇記錯，即係80幾% 噶啦，係啊，80幾90% 噶啦。咁餘下嘅呢10%咧，其實係用未來120年再掘嘅，因為佢不斷係 diminishing 嘅，係啦，佢每4年就減半啊嘛。不過呢啲 detail 暫時呢一篇唔好講住啦嚇。總之大家記住，第一佢供應設咗上限，第二佢冇配新股呢件事，就唔似股票咁樣咧，就升到咁上下，佢又配一次新股集資。咁所以永遠咪限制咗個升幅咯，係啦。你話佢配完股集資咁樣啊，可能會增加咩產能啊，或者做多啲投資啊，其實都唔係嘅。大部分呢啲 case 咧，首先佢就用配新股嘅方法，中間攝一啲舊股，係啦，即係好興噶啦，就借機咧就啲管理層啊，啲大股東套現。就用呢個咁樣嘅煙幕啊，懶係話集資嚟到籌措所得咧，就用嚟咩營運資金啊，或者尋求投資機會咁樣嘛。尋求咩投資機會啫？係咪先？即係佢自己本業做唔好，仲即係如果本業做得好啊，咁啊應該做好自己嘅本業啊嘛。咁就 OK，佢集完資用嚟去充實自己嗰個業務，發展自己嘅業務。唔係唔得嘅，但係呢個咪就係嗰個股票同埋比特幣嘅分別咯。比特幣係冇呢樣嘢存在嘅，係唔存在呢樣嘢嘅。OK，咁第三就係咧，亦都冇派息呢回事，係啦。股票派息即係用嗰個可以分配嘅利潤就派翻股息，好多時係實因為係即係個大股東要攞翻啲油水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坐住成堆50-60% 嘅股票去。佢未必會套現咁，即係你話恒地咁樣四叔揸住成6-7成嘅咁樣，咁佢唔會減持噶嘛？佢幾廿年以嚟都唔會減持噶呢一啲咁樣嘅香港嘅大孖沙係咪啊？但係佢就都要開飯噶嘛，咁咪要派息咯。咁派咗息咪就係減少咗公司可以用嚟發展業務嘅儲備咯。而派息好多時都有以股代息呢樣嘢。我記得好似匯豐呢都有嘅，恒地都好似有呢咁樣嘅 practice 嘅。咁印新股嚟到派息，咪即係沖淡咗，咪大家一齊即係即係共同富裕啫嘛。係啦，係冇變過，條數係冇變過嘅，大家一齊攞多咗股票，係啦，咁咪對個股價咪又係壓抑嘅作用咯。所以係呢三點，冇供應嘅上限，冇配新股，冇派息呢件事，呢三樣嘢就會令到我哋唔可以用睇股票嘅角度嚟到睇比特幣，亦都因為咁冇咗呢啲限制咧，就比特幣大市值唔代表佢就係一個話大藍籌唔識升噶啦，好似匯豐騰訊中移動咁樣，唔可以咁樣睇。咁應該買幾多咧？嗱，呢個真係我同我朋友講，我都係話我完全答唔到噶啦，因為我就頭先都講過啦，我10年冇買股票噶，我直接同間接即係我自己揸住，同埋我通過公司揸住嘅 net asset，我係80%以上嘅 crypto 噶，剩得有2成其實就係啲法幣同埋一啲 stable coin， 係啦，2成都唔夠噶啦，應該有80%幾嘅 crypto。咁80%幾入邊啦，最大就係 bitcoin 啦。第二大就係 ETH 啦，以太幣啊嘛。所以我用我嘅角度，我就真係俾唔到意見噶啦，因為我呢啲係當我即係盲啦，好乜都好啦，即係已經即係大家可能覺得我話好 risky 咁樣嘅資產部署，咁你睇我係咁睇嘅，但係我嘅 perspective 係同你哋唔同噶嘛，即係我係調翻轉噶嘛，我係完全唔信股票噶嘛。尤其我自己創咗業之後，更加明白個資本市場點樣玩。因為股市到一間公司 IPO 之前咧，已經太多人攞游水啦。因為嗰個
pre-IPO 之前嘅，由佢創始到做 IPO 中間呢個階段，已經太多人進場，同以前同10年前同20年前係唔同嘅。呢個早期融資，不過連我呢啲蛋散啊，都已經都做咗 angel investment 3-4年啦。而家個 angel investment 嘅門檻好低啊，係好容易進到場，即係大家覺得離自己好遠，係因為你衰啲講句，即係有啲井底之蛙，因為你一直尤其香港啊，即係你已經俾香港一個職場財富嘅規劃，成個金融嘅基建限制咗、局限咗自己嘅想法。甚至我相信，如果有啲好似我呢年紀或者再大少少嘅50歲咁嗰啲咧，甚至係冇買美股嘅。其實你一睇唔好咁遠啦，你睇連登啊、財經台啊，可能你已經唔知佢哋講緊啲乜嘢啦。但係喺我眼中，即係連登嗰啲其實都好，即係都係講下美股一極其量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大家即係我覺得已經係喺呢方面已經好落後噶啦。而家人哋啲參與早期融資嘅呢一啲咁樣嘅門檻已經好低。人哋之前上啲 Angel List 或者 join 一啲我譬如話我自己有 join 啲 Hustle Fund 嘅 Angel Squad 呢啲，其實大家一齊做投資。咁包括我自己亦都因為 Crypto 啦，Crypto 亦都有啲人物就參與一啲 Crypto Project 嘅早期融資啦。咁我想講嘅就係，因為隻公司去到股市上市嗰時咧，已經好 mature，前面成班大鱷要掠水套現，就係割散戶韭菜嚟到套現，就用 IPO 嚟到套現，係啦。你睇 Coinbase 都係啦，Coinbase 都有一堆人套現咗好多噶啦，係咪先？咁 Coinbase 點解上市到而家跌咗幾多？所以其實我係完全唔信股票嘅，係啦，亦都尤其我自己做 startup 咧，我明個 founder manage 間公司呢啲咁樣，佢哋嘅 autonomy 或者後面嘅創投機構投資者有啲話語權係幾咁大啊？點會理小股東啊？其實唔會理㗎，正常就係用嚟割嘅咋，即係用嚟收割嘅咋，股票 IPO。係啦，就算有啲當然你會駁斥我啦。喂，有啲升咗好多喎，IPO 嗰時咁，首先都係頭嗰幾日啫。另外就係升得多嗰啲，你都抽唔到，抽中一手半手賺咗1000幾百，咁你即係呢個唔係我自己，即係我唔知1000幾百大家係咪好滿足啦？即係我就唔係好滿足啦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我 take 一個 risk 嘅話，我 ask for 嘅其實唔係呢個回報咯，因為我有機會輸嘅喎。係咪唔一定贏嘅喎？喂，到贏嗰成都要贏多啲喎，即係你唔可以睇話你抽中一隻賺1000蚊喎，但可能你另外嗰幾隻係潛水噶嘛，所以你攤勻你成個回報其實好低咯。你要咁樣諗咯，即係大家諗嘢唔好諗，即係有時啲麻木樂觀啊，即係或者啲阿 Q 精神啊，見到一啲賺到錢嘅就淨係望到嗰啲，但係又之前啲蝕到派度嗰啲咧就無視嘅。咁大家從一個理性去分析投資回報表現嘅角度睇咧，係唔應該咁諗嘅。咁地產投資我更加冇興趣啦，即係我之前嗰啲文章大家都知，我一直係都睇淡香港嗰個樓市添啦。咁如果海外嘅物業係點啊？咁我自己又真係完全唔會做啦。我本身物業投資都唔係擅長嘅，更何況要我隔山打牛添，係咪啊？咁所以你問我話要買幾多 crypto 咧？呢個 portfolio 度我係答你唔到嘅，係啊。咁大家作為一個門外漢，對 crypto 應該抱咩心態咧？我當然啦，作為原教旨主義嘅話，我都係想你多啲去學習比特幣帶動嘅呢種精神啦，去中心化抗審查呢一啲 borderless 呢一啲咁樣嘅，即係我哋要對抗呢個咁樣嘅中心化印鈔嘅呢種咁樣嘅霸權啦。但我都明嘅，大部分人咧都唔理啲嘢噶啦，係你賺錢，佢賺錢嘅諗法都係用港元或者美元嘅觀念去睇嘅，即係用美元本位、港元本位去睇嘅。咁冇辦法，我就都會跪低嘅。即係唔好講咁多呢啲哲學層面理念層面嘅嘢，我就係純粹講比特幣對你嘅投資組合有咩好處。首先會令到佢更加多元化，
呢個唔使解釋啦。比特幣可以抗通脹啦，即係頭先講過啦，佢限咗供應噶嘛。咁呢就係自然地係一個對抗印鈔產生嘅通脹嘅資產嚟嘅。咁頭先都講啦，比特幣嘅潛在升幅真係好大嘅。咁我自己你要用成個股市去比，成個 money market 去比，或者收窄啲同黃金去比，其實佢而家仲係好細啦，相對起嗰一啲嘅市場。另外就係比特幣喺金融危機入邊咧，往往就會變得更強大嘅。咁呢樣嘢我有另一篇文有講噶啦，就係比特幣在中心化金融嘅危機入邊崛起呢一篇文。咁我都有加入一個連結喺入邊嘅。咁如果你另外咧就係你用，即係如果你真係進階啲用 private key 自己管理自己嘅比特幣咧，你就免於資產被凍結嘅。雖然呢樣嘢可能對好多香港人嚟講仲係覺得好遙遠，係咪啊？真係唔好咁諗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今時今日咧咩事都可以發生嘅，係啦，你唔好以為自己冇搞一啲咩政治嘢忠君愛國就冇事咯，係啦，咁都會俾人哋查啦，最近係咪啊？有啲愛國嘅議員，所以就唔好真係 never say never，即係經歷，喂大佬啊，你香港人呢過去10年經歷過咁多嘢，你仲會覺得有嘢係穩陣嘅咩？係嘛？離自己好近嘅就係你唔好以為真係好遠呢啲事件，所以就用自己 private key 啦，某程度上咧就可以保障到自己嘅資產嘅。咁你作為門外漢要避免啲咩咧？咁首先咧，聽到啲咩高息理財產品即係 crypto 相關嘅，你就千祈唔好掂啦。係啦，即係譬如話你冇翻好似我咁樣睇咗咁多嘅嘢，或者有少少知識基礎啦，去判斷咧，你唔好做嗰啲嘢，你因小失大嘅。就算佢唔係呃人啊，首先10個有9個都呃人啦，就算剩得一個唔係呃人，但係嗰樣嘢其實好複雜。你未必知道嗰樣嘢嘅你面對嘅風險係乜嘢咯。即係所謂咩可能你會聽講咩挖礦呢啲嘢啦。我覺得就先打好基本功先，係啦，先再諗嗰啲嘢，就唔好怕走雞，係啦。即係所以揸比特幣好嘅地方就係你可以然 buy and hold， 時間就會 take care of the rest， 係啊，會幫你搞噶啦。因為就係呢啲就係比特幣嘅特性啊嘛，你唔需要過分追逐、過分投資、過分交易噶，係啦。比特幣嘅好嘅地方就喺呢一度咯。佢好自然地就去對抗到個通脹，而通脹係持續會發生，因為銀紙係不斷咁印出嚟。係啊，你躺贏嘅揸住比特幣就所以都順帶講一句啦，都要小心一啲香港或者台灣本地嗰啲交易平台啦。我自己就唔會用嘅，係啦，我先講明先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就講到咁嘅話題，就會講到去點樣買 crypto 啦。咁我之前有一篇文就講我點樣喺 Kraken 度做出金入金嘅。如果大家擔心即係太過依賴單一個平台喎，咁你咪上 CoinGecko 啦，睇一睇佢個按 Trust Score 排名啦，就開多幾間中心化交易所啦。係啦，始終就無可避免嘅用中心化交易所，咁我就唔會話咁大義凜然覺得話全部呢啲中心化嘅嘢都唔好用咁樣，係唔現實嘅。咁樣諗唔需要咁樣諗嘅。咁就我寧願大家先進入 crypto， 先進入 Bitcoin 嘅世界先啦，通過一啲中心化服務商。咁你擔心嘅，你咪分開幾間咯。咁其實 CoinGecko 上面show 出嚟嘅嗰堆10大嘅、20大嘅，你見佢 Trust Score 係9或者10嘅，咁其實風險唔算好大嘅。咁你再分散幾間嘅話，咁個風險就進一步分散咗啦。咁當然去到最尾咧，可以話你都係自己去學點樣用 private key 去管理自己嘅資產啦。咁呢樣嘢我就呢一篇唔會講住嘅，咁就大家睇完呢一篇文就消化下先啦，係嘛？開始咗先，係啦，講乜都冇用。當然如果即係我好 close 嘅 friend 咧，我都唔介意幫一幫手嘅，但我就真係唔知
我最 close 嗰10個8個 friend 係有幾多人對呢樣有興趣啦，係嘛？如果由我幫手，即係你當係 OTC 啊咁，我咪當然我話要教埋大家要點樣用 private key 啊咁樣嘅，咁我覺得應該要寫另一篇文去講會好啲咯。係啦，咁呢篇文最後咧，仲有個題外話，就有關財富傳承嘅，就我就唔講啦，得幾隻字嘅啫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我呢篇文章去睇啦，睇呢啲內容啦。咁啊，哇，講咗20分鐘啊，又破紀錄啦！多謝大家時間啦，希望大家踴躍發問。有啲我呢篇文冇講到嘅嘢咧，我收到你嘅問題咧，就會加翻入去篇文入邊嘅，然後再通知大家嘅，好嘛？多謝大家，拜拜。